位聽眾，今日就嚟到我哋英超廣播經嘅第19集。咁啊，今日有我啦，同埋邊個？有 Wilson 係，大家好。Wilson 喺度啦，咁啊都熟噶啦，其實招多我哋兩個。咁啊，有網友可能會問 Joshua 去咗邊啊？咁啊，其實我自己都唔係好知 Joshua 去咗邊嘅，咁就聯絡好多次都唔係好應機啊。咁希望 Joshua 有冇機會可能聽呢集節目之後就應機啦。咁啊，同埋就嗱，其實我哋今日就有啲重要嘢要同各位宣佈係咪啊 Wilson？啊係。咁我哋嗱，即係之前都講過轉會窗啦，咁我哋就會即係交代下球員之間嘅轉會啊。咁其實我認為即係我哋足球係唔應該淨係我哋即係作為一個節目，唔應該淨係講嘅，應該係親身示範嘅，係咪啊 Wilson？啊係。我哋就親身示範咗轉會啦。咁啊，所謂講笑啫，因為我哋轉會咧，其實因為我哋就同另一個page 啊，咁就係球星台呢個 page 啊，咁就有一個合作嘅計劃啦。咁其實我哋就加入佢哋啦。咁啊，因為佢哋都好睇得起我哋啊，咁啊覺得我哋嘅節目做得唔錯噶嘛，真係。嗰時就係覺得你做得唔錯嘅啫。唔係你都好，唔係個問題在於真係，喂，你明唔明啊？即係我尋日開心咗成晚啊！你話我做得唔錯，即係我同各位講，而家好激勵大家就係做嘢有陣時，你覺得一開始做嘅時候打唔多角咧，但係你唔好即係只要堅持落去，始終你做得好咧，會有人知道啊！所以繼續努力，大家共勉之我哋香港人。咁啊，但係就呢個都唔係重點喎，走遠咗。咁我哋就加盟咗呢個球星台啦。咁我哋就會改一改嘅時間，咁就逢禮拜五。咁啊，我諗大概就可能6點鐘左右啦，夜晚嘅6點鐘咧最遲啊，咁就會即係上噶啦。咁就而家我哋嘅節目嘅收聽方法就唔會再透過呢個香港網台噶啦。咁啊，希望大家就去翻我哋。即係你以後香港網台就唔會有嘅。係啦，Wilson 講得啱，我哋香港網台就唔會再有噶啦。咁但係我哋就會喺我哋嘅 page 上面啦，都會照 post 出我哋 link 嘅。咁而家就會係一個 YouTube 嘅 link 嚟嘅。咁啊，大家入隊咁啊聽下啦。咁啊，可以試下用唔同，譬如你可以用即係電腦又聽一次啊，手機又聽一次，咁啊錯一錯個點擊率啦。咁啊，令我哋開心下啦。唔該你哋啊，我求下你哋 ，thank you，唔該你哋。咁啊係啦，主要就係咁啫。咁啊係啦，咁亦都可以去人哋球星台嗰個 page 嗰度去揾我哋節目都冇問題嘅。咁其實就多支持啦。網台界其實都係需要大家即係。好難話，即係一個巴掌拍不響嘅，即係好難，即係一個節目咁啊做到好特別大咁啊！但係同其他節目合作下啦，喺唔同嘅平台發揮，咁我相信就我哋都會有啲進步㗎。相信由第一集聽到而家第19集嘅各位聽眾啦，未必個個都19集聽晒，未必個個都19集聽晒嘅，人哋可能今集先開始聽嘅。啊係，應該係今集應該係最多人開始聽嘅一集啦，係嘛？可能係咁啊，同新嘅聽眾都要講聲 hello 先啦，咁啊。舊嘅聽眾真係多謝你咁耐一直支持啦。咁啊，我哋貫徹翻我哋一直嘅風格嘅，就係每集節目一開始咧都係唔入題住嘅 Wilson。啊係，咁一開始你想講啲咩先咯？因為我會講。所以而家入題啦 ，Wilson 表示。因為就你講先啦 ，Wilson 一開始講咩啊？我講下我嗰隊先啦，好唔好啊？點解你答？其實 Wilson 你一隊係邊隊咧？因為有新聽眾啊嘛。我講下馬體會嘅啫。係啦，即係起碼馬德里打比，大家都會想講下。咁就皇馬撳住係攻咯。但係皇馬嗰啲攻勢真係好弱，咁你又唔走位啊，又成日喺度即係咁傳嚟傳去，你基本上冇乜具威脅嘅攻勢啊嘛。基本上你俾我覺得比較有威脅嘅就係下半場先我拿到嗰個單刀，今日佢又唔入咧，狀態差咁，跟住頂嗰兩個頭槌又頂得太正，跟住其他都唔覺得佢嗰啲進攻真係好有威脅嘅。咁翻嚟呢度佢猜下都夠，都話佢好似都唔攻，不如我哋試下上前去攻下，跟住攻嗰下都有。其實上半場都有球基沙文嗰啲好危險噶啦，佢都爭啲入噶啦。係嗰下基沙文，我覺得都仲係有啲唔 fit，因為始終就都好多場聯賽就冇入過波嘅。係咯，即係其實上場開始先 fit 翻啲啫嘛，咁入波就一個喺度抖失波，跟住反擊，跟住菲比魯伊斯衝，跟住再傳翻俾基沙文，跟住就入咗。係啦，咁就係左邊嘅傳中啦。我諗主要就係啲防守球員都嘅工作都做得幾好啦。咁你例如加比啊，係啱復出嘅奧古斯道都竟然係狀態幾好嘅，即係幾令我意外。即係因為佢啱復出就即刻出，但係又踢得 OK。係。咁你呢個中場配置好明顯，幾乎全部都係好有防守嘅啦。你就算話高基同沙爾都係防守性好高嘅，咁你只要偷雞入咗一球就好難。咁我覺得就嗰陣入咗1比0，我都覺得最多應該1比1嘅啫，同埋應該最多1比1嘅啫。我實同佢啲。唔覺得係會有機會失波嘅。咁人哋始終係皇馬喺主場嗰個入球記錄係幾好噶嘛。係嗱，咁啊到我講下啦。啱啱聽完就馬體會球迷點樣睇呢場波，咁我作為一個
即係熱刺球迷啊，咁其實完全唔關事嘅情況都係睇呢一場波啦。咁啊嗱，其實就先講講陣容先啦。皇馬呢邊龍門就繼續係基羅納華斯啦，跟住今屆都坐得好穩啊個正選嘅龍門席位。咁啊後備嘅卡斯亞都完全威脅唔到，因為就即係。基羅納華斯就可能用佢嘅行動嚟代替咗佢説話啦，咁啊用佢好嘅表現。其實佢都好穩陣嘅，即係不嬲都話唔使買迪基亞嘅。真係冇呢個必要。咁其實佢今季表現亦都可以同大家證明到，其實迪基亞未必真係一個必然嘅選擇或者。前幾年咧，佢馬體會攞西甲冠軍嗰年，佢係最佳門將嚟喎，壓住古圖斯。打利雲特㗎嘛。係啊，佢當年係攞最佳門將嘅，咁咪壓住巴和㗎。仲要幫哥斯達黎加打到世界盃8強。係啦，即係最為人熟悉就應該佢喺哥斯達黎加表現而多於佢利雲特啦。雖然利雲特大家都未必太過留意呢隊球隊啦嚇，咁啊，但係哥斯達黎加係俾佢相信，即係世界盃嘅時候就喺死亡之組諗住喂呢隊喂卓硬啊冇問題啦係嘛？唔係喎，原來呢一隊就真係咬落唔止有骨，直情係咬唔落嘅。咁啊，佢咬翻你轉頭啊嘛，最後哥斯達黎加就出到線啦，反而就意大利同英格蘭呢啲所謂傳統嘅勁旅咧，咁啊出咗局噶。咁啊係啦，講埋另外咁啊後防方面啊，又集出咗丹尼路啦。呢場踢得好咗，呢場踢得好咗嘅，公道啲講。丹尼路踢得好咗，但係左閘係出卡華積嘅。咁其實就老實講，我哋之前幾集都有曾經講過，其實卡華積呢個球員真係好浪費嘅，而家擺喺嗰個左閘，甚至有陣時擺喺後備。卡華積呢個球員相信即係有睇。即係近年佢嘅表現啦，尤其是之前可能利華古遜又好，而家嚟到皇馬都好啊。其實佢嘅表現一直都係非常之穩定，之餘都係有時時都有貨交嘅。即係其實絕對一個好有級數嘅球員。但係嚟到呢度就可能為咗要特登就翻呢一個可能身價比佢高好多嘅丹尼路啦。咁啊，一係就要打後備，一係就擺個左閘。咁但係踢翻落嚟啦，丹尼路咪真係會比卡華查，甚至係打到卡華查嘅水準呢？咁啊，相信有睇皇馬賽事都會認為。卡華查隨時係任何方面上都打得比丹尼路好嘅，係一定咯。呢個都唔使講。丹尼路會唔會進攻方面好過卡華查咧？即係解卡華積咧，我都唔同意啊。都唔係好關事。守方面就卡華查就解卡華積啦，講你所稱即係統一叫卡華查啦。咁啊，就卡華查其實已經係完全係相信係完勝咗呢個丹尼路嘅啦喺防守方面。反而大家會拗嘅進攻係咪會爭啲咧？好簡單，俾大家聽幾個説話即係。推介幾場波，或者大家睇下可唔可以 flashback 諗翻起咧？就係譬如對馬體會嗰年嘅歐聯決賽，卡華積咁佢右邊個進攻，可唔可以唔好再提嗰場波啊？唔係你埋邊唞唞先，唔好諗住。但係我一嘗試叫聽眾諗一諗，喂嗰場波嘅卡華積佢嘅進攻嘅表現其實真係成為咗隨成嗰場賽事裏面啊，成個皇馬。喺90分鐘裏面，因為90分鐘之後嘅賽事，皇馬好似唔同咗咁樣，因為馬體會嗰邊嘅體力都下降啦。但係90分鐘裏面啊，我覺得打得最好嘅球員一定係卡華積，一定走唔甩。佢右邊上落出咗不知幾多波，冇記錯，隨時我唔係好記得添，好似嗰個角球都就係佢逼翻嚟嘅。即係根本卡華積就係一個非常之好嘅球員。咁但係就算嗰球唔係佢逼翻嚟，最後即係嘥咗拉莫斯頂和嗰球啦嚇。但係其實佢都出過好多波，同埋佢防守又好，進攻都做咗好多嘢。卡華積根本就係一個非常之有級數嘅球員，但係無論賓尼迪斯嚟到又好，斯丹嚟到都會決定，喂用翻丹尼路啦。咁其實會唔會卡華查又即係浪費咗啲咯？我個人認為。今場最差就一定係詹士奧迪古斯，都唔知踢乜嘢。係啊，詹士奧迪古斯。我唔知啊，即係你唔知係咪因為擺最前面嗰3個不嬲都唔係擺呢度，可能前排又擺做進攻中場會好啲。唔知啊，總之好沉啊。好多位始終好逼啊個感覺，即係太多位太多人啊。因為譬如中間同埋你又唔出下卡斯米路，其實就冇問題嘅。我個人認為就之前出翻卡斯米路啲攻守平衡啲，就可能會再好啲。你 K 奧斯嗰啲唔係防中嚟噶嘛，唔可以當防中。佢奧斯係擺防中啊，咁啊中場其實就都係3人啦。咁啊佢奧斯唯獨是明顯墮得後啲噶啦。咁另外2個就摩迪同埋伊斯高。咁啊前鋒方面最前有賓斯馬啦，左手邊當然係至尊無敵。又靚仔又好波又好人嘅朗拿度啦，即係斯朗拿度啦。我專登咧嗰日輸完波，我 check 下係咪有啲咩咧咩天災咧？佢掛住啲細路嘅，但係都 check 唔到。佢好多場都冇乜貨交噶啦，今年咁嗱。但係右手邊就啱啱講過啦，詹士洛迪古斯。咁其實我哋最主要係想講嘅位置咧，我同咁樣標上冇夾過啊。其實就係想講詹士洛迪古斯呢個位置。嗱，首先會想問你點睇詹士洛迪古斯呢個球員先？唔好淨係講呢場呢個球員，你點睇先？唔係，我覺得佢第一年嚟到嗰陣打得係幾好，
即係喺安切洛蒂嘅調教嗰陣，即係所以好多人話咩謝 A 謝貪佢靚仔，但係其實佢上一季係幾交到貨，即係起碼第一季嚟就交到個雙十嘅。就交個雙十嘅數字，即係10個入球10個助攻，佢都超。冇錯，可以出場26場㗎咋。29啊。29啊。但係都要13場13個助攻，即係你平均一場都可能每1點幾場你都創造到1個入球，咁你就第一季嚟講係做得幾好嘅，即係非常好嘅成績啦，又即係。仲要佢好似有排佢好似好升級咁，但係其實佢今年都即係24歲咁。絕對係一個年青球員嚟㗎啦，同埋就算話今年都唔算好差，即係好多時都有好多世界波嗰啲係會入到啊。係啊，真係。即係呢啲係皇馬需要嘛，因為皇馬就係需要嗰啲點講，好多時就係需要用一啲個人能力嚟拿下比賽，咁佢呢啲係好需要㗎嘛。因為你而家因為老實講，就有啲人成日話喂皇馬咁多年，你問題就係。喂，都冇團體波打嘅，成日打自己波。咁但係有陣時你要明白一隊球隊嘅風格係咁咧，你又好難叫佢改到好似真係巴塞咁，大家互相 Tiki Taka 咁傳送啊，哇無分彼此咁啊，真係難啲。咁始終就為到新人佢哋買人方面就買翻啲真係比較着重個人能力嘅球員啦。咁但係詹士我哋古斯啱啱馬優實講完啦，嗱我個人認為詹士我哋古斯其實都係我自己個人好喜歡嘅球員咧。點解咧？你見到其實佢喺球場上面啦，佢其實好願去走動嘅，亦都。身位甚至即係球員，你仲可以身形上面，即係1米8嘅身形，加上其實佢好似肥肥地咁啦，咁但係其實肥肥地亦都造就咗，其實佢係好橫嘅膊頭，其實真係個身位上面嘅控制實非常之好啊！其實好多時候佢攞住個波咧，一啲防守球員都未必撞得開佢，因為佢絕對唔係一個單薄嘅球員。咁啊，同時亦都大家都知道佢左腳嘅遠射或者中距離射門嘅能力有幾咁之強㗎啦，即係上屆都入過好多嘅波，就係一啲。喂，所以我哋成日會講喂世界波啊咁嗰類嘅入球啦。佢唔係嗰啲唔入添啊！上年仲咁多，係好多。真係好多上年就，即係嗰10幾球裏面，我懷疑大概可能有即係起碼6、7球啊，起碼都係嗰啲波。咁其實就可能一啲 K 角位就彎遠處啊，咁嗰啲嘅波真係入咗好多。所以簡諾勤其實佢射門嘅能力絕對係毋庸置疑㗎啦。咁就算係佢喺世界盃嗰球成名嘅射球，亦都係即係為人津津樂道啦。即係轉身一控。即係連貫嘅動作，一心口可控，已經嘅人轉身，咁啊一射咁啊微底入，咁嗰球絕對係即係大家相信大家都會有睇過，你嗰個入球幾咁靚啦嚇。咁但係其實詹士我哋估計到而家點解會成為咗我哋會講嘅成隊波最唔掂嘅一個咧？其實我個人首先認為啦，佢同埋伊斯高兩者咧。即係正所謂一山不能藏二虎啦，即係佢同阿伊斯高其實兩個都係一個非常之有級數嘅球員，大家會唔會懷疑啊？呢樣嘢我相信都冇人夠膽懷疑，因為兩個都的確係好有級數嘅。咁但係在於就係，喂有陣時大家會知道，即係我覺得佢係比較難用嗰啲嘢，你唔係話擺邊個位都 OK 嗰啲啊嘛。係啊，佢係真係好專屬，要擺翻中場佢先。進攻中場咯，係，所以佢嘅位置其實就係而家因為呢一場波出咗伊斯高啦，就。或者其實呢幾場都係啦，咁啊將詹士我哋古斯擺翻喺右翼嘅位置，其實就發揮唔到詹士我哋。因為佢又唔係速度特別快啊嘛，又唔係爆破咯。快㗎，但係之後佢有身位，咁喺身位嚟講喺中場就箍波非常之緊要啦。同埋其實你有留意下，其實詹士我哋古斯嘅傳送係唔弱嘅，即係唔會大家淨覺得話佢哋識射波啊，同埋可能都話淨係靚仔啊咁啊衝下咁啊扭兩腳咁，唔係，其實佢有腳快都箍到個波，傳術都非常之不俗嘅。咁其實擺翻喺中場，其實表現嚟講絕對會比佢而家擺右翼好。咁但係當然啦，如果要講到話喂出伊斯高定出詹士我哋古斯咧，咁呢個問題啊真係我都唔識答你噶。唔係，咁我覺得詹士個點講？咁詹士亦應該如果用皇馬嗰個邏輯係應該順序點都高過伊斯高嘅，因為你夠8000萬買翻嚟噶嘛，你又冇得唔出嘅。呢個係皇馬嘅邏輯嚟噶嘛？喂，5000幾萬買翻嚟唔出，黐線！你傻？冇理由唔出嘅。咁。順便講馬體咧，有啲紀錄都破咗嘅，喺巴拿貝球場3連勝係第一隊西甲球隊做得到。係啦，呢個就真係都你見到冇乜人提啦呢個紀錄，因為大家都比較斟酌咗落去皇馬嘅表現。咁同埋暫時失球依家係歐洲最少啦，因為拜仁尋日又失咗2球啦咁啊。係咁啊，熱刺啊，雖然追質係呢個即係英超失球最多嘅，但係其實同第啲國家球會比，其實都損失多好多嘅。呢個就要交代翻我哋。唔係咁熱刺始終佢國內聯賽比較激烈嘅，就算話拜仁啊、巴黎嗰啲，佢喺國內冇乜對手噶嘛。係咁啊，嗰啲就即係難啲攞嚟講啦，因為真係少對手啊嗰啲嚇咁啊。即係之前都有我哋之前嘅集數都有講過法甲㗎啦，其實真係法甲嗰邊而家就已經完全就前二就基本上確定咗咯，摩納哥同 PSG 係第3。輸波喎。係啊，係啊，
竟然我真係估唔到啊！不過可能都我又覺得冇乜所謂咧，而家輸唔輸都係啊，冇乜所謂嘅。真係冇乜所謂。有陣時輸下，即係我有陣時覺得有陣時有啲人會話，喂，譬如之前拜仁啦，曾經譬如嗰場波輸咗俾慕遜加柏，網上好多人都講，喂，拜仁球迷就妒忌，哎呀，輸咗波啦，點啊？大鑊啦，輸咗波。其實嗱，老實講嘅，作為一隊可能其實喺個聯賽放甩咗，甚至係好明顯。唔係你依家都唔算放甩好多啫，你15分啫。但係當時其實都你可能仲有冇法甲啲距離喺度誇嘅。張。但係其實有陣時你譬如已經放甩咗啦，或者有陣時其實你係咁贏緊波，其實有陣時輸波隨時先係最好隊呢個球隊。係啊，如果呢場對祖記嗰場你就真係揦嘢噶嘛。係啊，你要問題在於你而家其實對佢嚟講法甲唔係咁重要，最重要係歐聯嗰度。喂，輸咗波，你咪知道隊波有咩唔好嘅地方咯。譬如好簡單，喂，就算你考試讀書啦，而家我咁樣考試讀書啊，喂，做完一份卷温嘅，梗唔係温你啱嗰啲咧，梗係温你錯嗰啲啦。你將錯啲温翻好，你自然就會成績就會好啲噶啦。好簡單，你足球賽事一樣，你輸咗波，你翻去就睇 playback 啊，領隊又好，球員又好，翻去睇下自己邊度出錯，自己有冇可以做得更好嘅地方。喂，咁樣由錯誤啊，先可以最好嘅推動到佢哋去繼續發展，繼續去做得更好。咁你要明白，即係。其實輸波又唔係真係咁差啦，絕對我個人認為。咁其實就輸波其實好多時候都係一個響一響嘅警號啦。阿伯話關於馬德里打比，最後再睇一睇一個啦。係咪嗰個咩估地話咩啊？馬體會冇人救班踢皇馬係係嘅，不過呢住4分啦。好啦，呢場波完。你睇下呢啲就係馬體會球迷咧，嗰個唔係啊，好少識呢個馬體會球迷啊，所以就好少發現馬體會球迷係好憎恨呢一個。唔會唔係咁，我回應一下啫。咁又唔係串嘅啊。不過呢住4分咁，好啦，完啦呢場波。夠啦，你自己排邊錯先，標神你唔好咁興奮住。嗱，咁其實都想講嘅，其實就另一單花邊新聞啦，提一提啦。標神你都知我可能想講邊單。阿斯朗話佢啲隊友豬啊，唔緊要嘅。公開講噶啦，喂，我啲隊友唔掂喎。你諗下，假如佢哋全部咁認真，咁佢覺得自己最勁啊嘛，咁冇計。喂，呢個係咪事實先？我認同嘅。我覺得起碼呢場波嚟講，占士係波裏面其實佢實力應該係最強嘅。起碼呢場波起嚟講，占士係豬隊友嘅。係呢場咁，但係嗱，最好笑就朗拿度，即係斯朗拿度啦。咁啊喺賽後嘅訪問裏面就公開講噶啦，佢就話啦，咁啊譯翻中文啦嚇，因為佢就話啲球員啊，佢啲隊友啊，假如個個能夠 play at his level 啊，即係意思就係話，喂呢班人，即係呢班嘅豬隊友，假如個個打到好似我斯朗咁樣，呢場波贏咗好耐啦。咁啊，首先呢一句，我覺得其實就幾廢嘅，因為你知道其實斯朗而家都其實都冇乜可能，係會係咁嘅。首先係冇乜建設性。係啦，首先就斯朗係咪真係咁差咧？就唔係嘅。斯朗話晒都係攞過幾屆金球獎，不得止，其實都係暫時都係球隊嘅神射手。係啦，我咁講咧，當今第二勁嘅球員嚟㗎啦，因為始終我都相信大部分人都會認同美斯係比斯朗好啲嘅。有冇人係咯？跟住又有人整嗰幅抽水圖啊！但係如果冇你啲豬隊友，如果你啲隊友全部好似你咁咧，咁打西維爾嗰啲又冇入波嘅咁。點解？唔係，即係有人整嗰幅圖就話佢去到嗰啲大波，例如對巴塞啊、西維爾啊、講佢對拉尼利爾啊嗰啲就即刻。嗱咁啊，但係老實講就首先就佢講呢番説話啦，最主要其實佢係針對3個人嘅，因為佢就開名講噶呢3個人。咁啊，分別呢個又冇聽喎。咦，佢有講噶，講明邊3個㗎？分別就係盧卡斯華斯基斯。哇！咁呢啲冇得怪佢啦，係嘛？佢出得幾多場啫？謝斯呢啲因為呢啲冇得賴，出到盧卡斯華斯基斯再啦，就先臨尾仲要搭埋即係2搭1啦，咁啊搭埋呢個高華石。咁你都係鬧啲冇乜，咁你鬧啲冇乜出場嘅人有乜意義？佢有啲料到啦，唔知點解唔係鬧場上嗰啲嘅。咁啊，但係佢就鬧佢哋，咁啊意思佢就即係講呢樣嘢，最主要佢就講咩？佢就話嗱，呢啲球員都係好球員，但係只不過唔係我哋呢個層次咯咁。咁但係老實講啊嘛，斯朗啊，唔係高華石我都認同係未到皇馬嗰個層次嘅，咁某個種但係嗰3條都幾多歲啫？高華石好簡單，謝斯喂，佢啱啱傷完冇耐，即係傷完2次大傷出翻嚟。佢之前未傷之前，喂，大家公認佢有貨交，公認佢有料到噶啦，係嘛？唔係喎，我見好多皇馬咪係，出謝斯即係玩鳩完啦咁樣。唔使咁啊！佢話咩？佢就係識鳩衝啊嘛，同埋鳩樓，跟住又唔傳波，又獨食嘅。咁驚嘅咩？但係嗱，覺得就問題又唔係咁明顯嘅嗱。謝斯我個人其實都有非常之有質素嘅領球員嚟嘅，即係我個人覺得啦，其實佢係有前途嘅。添啊，
係如果繼續踢皇馬就好難喺皇馬其實好難俾年青球員可以好。你出得咁遲，呢排賓斯馬傷咗就話好啲啫，但係依家就算賓斯馬傷咗，佢都用嗰個咪喐都唔用嚟。係啊，嗰個 Mayoro 啊，咁啊，嗰個好似喺嗰個其實喺青年軍幾勁，睇過啲就。皇馬嘅青年軍係好勁噶，只不過佢喺青年軍嗰陣破晒啲紀錄㗎，話咩18場入16球嗰啲咧，好變態啲入球數。係啊，聽落去好勁嘅，咁但係問題在於就即係當然你話啦，青年軍嘅賽事點同埋 U19嗰個上年 U19嗰個歐洲杯咪喐都係打得幾好㗎嘛，佢都幫西班牙贏咗嗰個 U19，係咯。所以就其實我重申一次喺皇馬其實嘅青訓嘅係咪咁渣咧？啲人成日可能話喂，皇馬呢？唔係皇馬係青，唔係哥迪奧拿有講過㗎，話其實巴塞同佢嘅分別就係巴塞會用，皇馬唔用啫嘛。係啊，其實青訓嘅質素可以咁講啊，皇馬其實係絕對不下於呢個巴塞。咁啊，就算係有陣時而家我哋講一啲啦，之前可能有人睇過一個文章都有人講過，其實一啲。而家啦，其實都市面上都有好多係皇馬青訓球員，譬如你會知道嘅德基亞又好啊，又或者甚至乎係馬達啊，又或者係尼格道啊，又或者蘇達道，其實都係啲可能大家會認識嘅球員，即係當然。講起蘇達道啊，係喎，原來係嗰場一比都係蘇達道會搞掂佢。咁啊，同埋譬如就仲有嘅，而家喺華倫西亞嘅帕利祖咧，其實呢啲都係有級數嘅球員嚟嘅。咁但係其實就好多時候喺佢嗰度就好難即係發揮得到，咁就去咗第二啲球會。咁但係你又唔係一開始俾人哋去咗第二啲球會，主要可能喺佢度混惡咗1-2年啦，去到22、23先俾人哋第二啲球隊，其實就已經慢啦個起步。係啦，即係所以就話皇馬嗰啲青球其實係應該做啲借出去嘅，即係如果你真係冇乜出場機會啊。係啊，即係仲有好多都係浪費咗自己啊！你見莫拉特嗰啲就係啊，最明顯嘅例子。係啊，好彩佢走得快，咁但係就唔識講啊！而家莫拉特其實佢都幾困境啊，佢嘅感覺。起碼佢都拎過幾個冠軍，同埋都有過出場下機會。咁你都就算佢排得係文素基帶巴拿之後啫嘛，咁就冇乜特別啦。咁啊講完啦，係咁多啦。咁拜仁第一次輸波，我再講下咯。順便我哋講下講拜仁先定下節先講？我哋講咗拜仁先定講咗歐聯？拜仁先啦，講完拜仁咪可以講得國家打比咯。好啊，好，你啱。我哋先講呢個拜仁先啦，咁。拜仁就今年就今季啦，唔係今年。第2場輸波啊，然後都係第1場主場輸波啊。係啦，咁簡單。當然，緬恩斯近況係唔錯嘅，緬恩斯第1場波之前排緊第5嘅。係。咁啊，同埋拜仁其實拜仁嗰啲人腳就好多人都會識嘅啦，咁我就講下緬恩斯嗰邊先啦。緬恩斯今年踢得好嘅有嗰個防中叫咩爆 Market Linga 嘅，嗰個就都係防守14號嘅球員啦，咁就係我哋即係交代一啲，即係都係緬恩斯嗰邊嘅主力嘅防中，即係今年係28歲嘅球員，咁就奧地利籍嘅。另一個就係今年發掘到嘅新星馬利啦，今年都入好多球，咁雖然呢場表現就普通。馬利就係前鋒啊，土耳其嘅前鋒，24歲。唔係馬利，我見顯示係德國嘅喎，但係。係咩？我喺度睇咁啊，可能佢你知啊，土耳其就可能入籍咗德國，唔清楚可能真係德國。係咯，可能土斯差唔多啊，唔係，佢哋踢過德國 U21，跟住就依家就入翻土耳其國家隊嗰邊。OK，咁啊嗱。今屆佢喺德甲就咗10個入球啦，2個助攻。其實即係以緬恩斯隊球隊嘅一個龍門嘅一個前鋒嚟講，其實數據唔差噶啦，我就個人認為啊。咁啊，跟住仲有呢場有入波嘅San Pedro 啊，呢個都係另外一個進攻嘅主力嚟嘅。當然呢個就都入過西班牙 U21噶啦，即係都係喺西維爾嗰邊都踢過下波。跟住依家就轉過嚟呢度咯。係啦，所以係西班牙人嚟嘅呢個嚇，咁其實就好少見啊西班牙嘅球員喺呢個德甲。同埋最後入到致勝球嘅哥杜巴，呢個就我記得就話喺1月嗰陣先差唔多轉會過。係祖安哥杜巴，咁就係哥倫比亞籍嘅22歲前鋒啦。其實就嚟到緬恩斯啦，咁其實上陣機會唔多啊，都大入咗3球啦都。係咯，即係喺加拉納達嗰邊借過嚟嘅，但係佢都係嗰啲哥倫比亞嗰啲新星嚟嘅，即係2013年都出好多人咯。其實近年2013年嗰陣，哥倫比亞係贏咗嗰啲南美洲嘅冠軍，個南美洲青年杯，咁佢都有份踢嘅。喺世青杯嗰陣表現都唔錯，即係都係嗰啲新星類嘅，即係呢幾個都係值得留意嘅球員啦。咁係咯，講下拜仁嗰邊。咁啊，其實嗱，咁啊先講一講啦。其實緬恩斯贏到就好主要嘅原因，我個人認為就緬恩斯果然就即係
固然就打得唔差啦，咁但係其實最主要我覺得認為都係拜仁嗰邊完全發揮唔到拜仁應有嘅水準啦。咁啊，講拜仁嘅正選嘅都係咩啦啦，因為大家未必可能班拿迪亞復出咗啦，班拿迪亞出翻嚟啦。咁啊，紐亞型嘅龍門啦，冇問題，呢個唔使講咁多啦。咁啊，右閘就係拉芬拿，左閘就係賓拿特嘅，即係或者比拿治啦，睇你點講啦。咁啊，中間嘅咁啊，中堅呢兩個就分別賓拿迪亞啦，同埋艾拿巴。咁啊，前面咁啊，右翼就係高文啦 ，Kingsley Coman。咁啊，左手邊就係列貝利。咁啊，呢個安聯大帝啊，咁但係今年就都真係隨時第一場正選添，可能係。反而第二個 R 就 fit 好多。係啊，第 R 就 fit 好多，但係其實都唔係真係咁 fit 啦。咁啊，左右兩翼咁就高文啦，同埋列貝利咁就用翻可能法國嘅雙翼啦，咁就嚟打嘅。咁啊，冇錯啦，的確係列貝利即係應該係今年第一次嘅德甲嘅正選上陣。咁啊，中間嘅位置就三個嘅中場啦，咁啊有個躲得後些少嘅就係維杜，但係另外兩個中場分別就係洛賓同埋艾簡達拿嘅。咁啊，前鋒就固然啦係阿呢份哥利雲道夫斯基。咁就老老實實我會咁講啦，而家喺洛賓同埋列貝利復出之下啦，其實拜仁嘅兩翼係大塞車嘅。係。你 feel 到而家有好明顯一個所謂我哋叫嘅 happy problem 啦，咁啊，所謂開心的煩惱。咁啊，為開心的煩惱咧，就係、其實就唯一而家咧，我覺得哥迪奧拿最難諗嘅就係、喂出邊兩個啊，個個都好似 OK 嘅喎。譬如列貝利啱啱復出嚟後備幾次，喂都有火交啊！其實我覺得正選就哥斯達同洛賓就最啱嘅啦，或者高文。列貝利都已經幾多歲啊？32啦。其實嗱，洛賓就反而比較擺喺後備啦。洛賓就反而係佢腦都仲有火交。反而嗱，其實就因為大塞車嘅原因就係譬如我哋講一講啦，翼位球員有邊幾個係即係最主要係想係打翼位最好嘅咧？譬如就列貝利啦、洛賓啦、高文啦、哥斯達啦，仲有梅拿。咁啊，梅拿都講過好多次啦，其實佢最好嘅位置就係打右邊攝入去嗰個位置，佢打得最好噶啦。攝入去入波就係佢最叻嗰個位置。咁其實好多時候佢就走個位就走到可以走翻入翻中間一級入去喺盲眼位咧，咁人哋一交直線佢就攞到佢就可以入波噶。呢個時候都係好拿手嘅入波方法。咁但係其實而家去到咁嘅情況，相信就已經好少會再諗話梅拿擺翻過去打翼啦，反而更多咧就係諗梅拿點解擺翻入中間啦，又或者打前鋒。但係可惜呢份哥變得咁好咧，梅拿變咗個機會又更加少咗。所以見到其實近幾場其實你 feel 到就係哥迪奧拿都不停諗點啊，點樣平均出晒呢班球員啊，個個都有質素。本來諗住喂傷兵問題，喂麻煩啦，咁啊所以就買多幾個冇所謂啦。但係唔係，原來全部復出翻嚟噶，同一時間，咁啊真係麻煩啦。咁所以就點好咧？咁啊仲有後備，譬如今場就冇出過嘅古沙都喺度，咁古沙的確。古沙就已經係咁，已經講到首次一應該係去利物浦噶啦。咪講啫，但係我覺得機會真係好細好細喎，因為始終安察洛提嚟到就唔同噶咯，可能會用翻好多，好難講嘅呢樣嘢。咁啊，同埋就同時就係、古沙都講講，其實古沙出道嘅時候冇記錯，就佢係打左右兩邊翼先嘅，甚至喺多蒙特打得最好都係打翼嘅，打右邊翼。咁但係嚟到呢度啦，佢已經擺多咗入翻中場打啦，打個10號位嘅位置。自從世界盃嗰一球之後，都已經冇乜關於佢嘅記憶。係啦，真係，所以就係話其實都係慘嘅。而家拜仁嘅陣裏面有啲進攻球員，但係而家真係麻煩咧，就係中堅方面嘅位置啊。而家就見到係出賓拿迪亞搭住艾拿巴，有翻呢個已經好啦。前排仲係講緊兩個閘位去打咯。係啊，試過啦，唔係閘位係金美治搭住艾拿巴，出事添啦。咁啊，但係其實而家就有好消息嘅，但只不過係睇下哥瑞用唔用啦。其實對住呢場德國嘅國家打比裏面，其實係有可以選擇翻一個正式嘅中堅去打中堅嘅位置嘅，除咗賓拿迪亞之外，咁就係借翻嚟嘅4號嘅達石，咁啊德國嘅球員嚟嘅，咁啊喺土耳其度借翻嚟嘅，咁其實就可以打中堅嘅，唔係應該話借翻嚟目的都係攞嚟打中堅，只不過一借翻嚟就即刻傷，咁大家其實就復出翻呢一場後備都有份啦。咁其實出翻佢嘅話咧，變相就可以將艾拿巴擺翻個左手邊咧，其實就釋放翻艾拿巴嗰就緊要，我個人認為。咁啊右閘方面都其實可以用翻拿姆啦，但係呢場好似後備都冇啊，唔知係咪可能有啲傷咁啊？亦都話未收特別消息話禮拜即係禮拜。係咯，因為其實出唔出到？多蒙特嗰邊就啱啱嗰場都贏嘅，雖然嘢都近呢幾場都贏得比較。就明係輸噶啦，拜仁對比呢個多蒙特。
多蒙特就主要就係佢都幾穩陣咯，佢會 keep 住一個穩定嘅表現，會有每場波佢都基本上都會有入球。係，同埋就你見到啦，而家尤其是就可能同埋可以講下嘅，多蒙特依家個入球數字同拜仁原來一樣咯。係啊，入翻多好多波啦，呢個多蒙特。嗰個 conversion rate 嚟講，即係我哋講緊機會轉化率，多蒙特都高少少嘅。咁當然拜仁個防守方面會再好啲。係啦，同埋最緊要就係拜仁最主要佢最叻嘅應該就係控球率啦。控球率相信就完勝㗎啦喺呢方面。咁但係嗱，多蒙特啦，咁其實就睇翻啦呢一場波正選就大家會見到有祖安拉莫斯喎。係啊，因為都會出幾多後備去解決咗呢場賽事嘅，即係佢都知呢場波佢要為咗嗰場波佢要留一留，呢個就冇乜出奇嘅，因為對手又唔係好強，都係Darmstadt嗰啲，都係德甲嘅中下游嗰邊，近況又唔算好好。咁啊，其實而家就多蒙特啦，傷兵方面其實就有一個就絕對呢一場出唔到噶啦，就係呢個蘇格迪斯，咁其實就即係咁都冇乜所謂嘅。帕巴杜普魯斯啦嚇，咁其實就係唔係因為我講嘅冇乜所謂，佢出邊個都唔係好穩陣嘅，同埋佢都唔係好打嗰個位啊。講真，佢係好打都係好睇嘅行軍嘅出道同埋嗰個拼搶加住。你見呢場出翻嘅人都係奧巴美又有喺度，但係拉莫斯啊、卡斯道、巴斯尼呢個直情唔識嘅。我諗去翻嗰場就會用翻香珠真斯。巴斯係佢哋你可以咁講打機就識㗎啦，又係 FM 人嚟㗎，冇記錯。我都有見過，咁其實就係佢哋啲青年軍，其實多蒙特青年軍當然有一定唔差啦，即係大家都會知道，萊斯都係青年軍出嚟㗎啦。咁我諗可能去到嗰場可能就會用翻卡加，我諗跟到間同維格就冇得走，維格就今年嘅最大發現啦。係啦，咁我哋不如索性就成個陣去噏一噏先啦。拜仁嗰邊就好難估㗎啦，你唔知哥瑞點樣試驗，但係呢邊杜曹啊，相信 straightforward 啲。咁啊，龍門方面龍門就要講一講先啦。Berkey 其實就受傷嘅，咁但係而家就 doubtful 啊，根據網上嘅消息就話。究竟對拜仁咁用翻文丹費拿咯，你其實經驗上都唔大影響嘅，我個人認為啊。咁啊，中堅方面雖然都係今場啦，蘇保地都冇乜點走噶啦。應該都其實都 OK 穩陣嘅，我個人認為。左閘就擔堅塔都係呢幾年。右閘就應該會出堅塔，左邊我覺得就 Eric Durm 或者甚至係比斯石都有可能嘅。係咯。因為佢可能留一留力就係想出比斯石，唔知因為 Eric Durm 今年其實我覺得出場機會都少啊，唔多啊，其實我亦都唔覺得佢會突然之間。中場我覺得就你繼續用翻跟到減維格爾咯，咁你用今應該會出翻卡加華同米基達恩正選噶啦，都係用嗰4個啫，卡加華、萊斯、米達恩、奧巴美耶。但係問題就係在於究竟萊斯有冇得復出啊？點解咧？因為萊斯其實而家同 Berkey 嘅情況一樣咧，係兜伏嘅。係。所以呢樣其實我個人認為係好大嘅打擊嚟嘅，因為其實今年見到萊斯喺度嘅時候咧。成個多蒙特嘅進攻係完全係唔同嘅，另一回事嚟嘅。冇咗萊斯喺度，成個個進攻係棘住，硬係尤其是邊路嗰個進攻唔順暢，好多時候棘咁啊個波出咗界。有陣時因為佢哋打啲快速嘅行軍咧，好多時候佢哋就一路卡個球員一路爆落底線，嗰個球員好多時候就係萊斯啦。但係呢度見到嘅時候，譬如有幾場賽事啦，唔記得邊場啦嚇，咁邊場咧，即係諗唔起而家唔講住啦。咁但係其實都有幾場賽事冇萊斯嘅時候咧，個進攻明顯係受阻嘅。你見到係譬如係左右兩邊啦，因為萊斯嗰陣時候見到，就算佢好多時候講出嚟又話擺左手邊啦，但出到嚟打嘅時候，佢唔會話真係完全企晒左手邊，甚至係企中間嘅。萊斯其實成個分波或者插入去進攻都非常之好嘅一個球員嚟，但係冇咗佢喺度咧，我又覺得對波係會發揮得差些少嘅。係啊，多蒙特係咪主場？多蒙特係。拜仁咪雖然今年其實都同主場冇乜分別嘅，都係打到氣。因為我呢度望就冇寫住佢有傷嘅，唔知啦。都係我覺得打呢啲，其實嗰個傷兵反而我就冇睇到咁重嘅，都係打到氣，睇下你有冇鬥志去打嘅啫。係，同埋就多蒙特主場非常之犀利啦，咁啊。我覺得呢場波就多蒙特，我估啦嚇，少都和嘅。我覺得係，我覺得會大咯，呢份我係啊，開大。德甲大就基本功噶啦喎。唔係咁，拜仁防守好噶嘛。拜仁防守而家啲球員傷晒。但係我都想睇，因為如果你呢兩隊都算係歐洲入面功力比較強嘅球隊，雖然冇皇馬、巴塞咁癲，巴塞都講。皇馬都唔係好癲嚟㗎。巴塞都係咯，35場不敗，破咗西甲紀錄，跟住又俾100幾球到。黐線根本就咁啊，所以就真係都冇一時無兩啦。而家有巴塞咁，但係
之前我其實都有老實講啦，巴塞今年啲人就話係咪攞硬呢個歐聯咧？其實我就起碼覺得佢會係去到決賽嘅，我都幾有信心。但係到決賽咧，就贏唔贏到咧？我覺得始終一場波你隊波實力幾咁混，即係幾咁雄厚都好啦，都會有啲意外可能會出到。要睇下個決賽係邊隊咯。咁啊，決賽就算可能係，其實上年就祖雲達斯咧，佢隊其實係爭啲有啲機會嘅。祖雲達斯尤其是2-1入咗2-1嗰球嗰啲嘅。唔係係入2-1之前啦，入1-1之前1-1嗰陣就主動攻上，就覺得有啲機會反。1-1嘅時候去到2-1嗰段時間，其實佢攻得好狠勁嘅祖雲達斯。等段時間其實都有好幾個機會，但係搏唔入咁啊！打唔中咁啊入唔到。喂，係咯，個巴塞勁就係勁在佢因為前面嗰3個把握力太好啦嘛，你基本上任何一個 chance 就夠入嘅，因為有時就算半 chance 都夠噶啦。所以就好快俾人入咗球，就一盆冷水淋落去，咁就唔使講嘢啦。咁啊變咗就贏唔到啦，就甚至輸係3-1添啦。咁啊呢場賽事就係咁樣啦。咁啊嗱，就呢場賽事意思就係呢個。講起德甲，我哋都。講起德甲都留意下博斯堡同無信加跑，禾夫斯堡就感覺開始上翻少少力嘅，雖然你就冇支氣發埋添。係，禾夫斯堡就其實今年咧都個表現幾強差人意啊！咁其實但係唔知佢使唔使入去歐聯啦？因為佢都要打根特啊。今年你覺得佢有冇機會打翻歐聯咧？你咧其實唔好淨係睇第8咁，其實爭佢分，我覺得都爭5分喎。5分又唔係話完全冇得追嘅喎，我覺得。但係禾夫斯堡而家佢嘅表現好浮喎。浮咯，但係你問我04利華古遜嗰啲都浮喎。04利華古遜我覺得利華古遜同佢爭1分啦，但係我覺得其實而家個榜嘅頭3名係定咗㗎啦。頭3啊？幾覺得？唔係咁，唔係頭要嗰定嘅，哈化就要再睇下咯。哈化我有信心喎，今年睇過1-2，其實佢打得真係都唔錯。哈化即係喺呢個位置唔係真係完全僥倖嘅，即係有佢實力喺度。之前都有推介過大家睇多啲德甲賽事啦，咁啊真係都係呢句啦，睇多啲德甲嘅賽事。德甲賽事真係嗱，成日大家掛住睇英超，其實德國嘅賽事絕對唔會差過英超，尤其是入球量方面絕對贏英超添。咁但係可能大家會覺得所謂聲味唔夠啦，咁啊但係都繼續啦，希望大家睇多啲德甲啦，德甲係好睇嘅一個聯賽嚟嘅。咁啊係啦，呢一節差唔多啦，馬表神。係啊。使唔使講埋下啲歐聯？下個禮拜其實都係講1場嘅啫。我哋下節講啦，而家都過咗半個鐘啦，係嘛？我哋呢一節。依家37。咁得啦，過晒時啦，你又唔提喎。咁啊好啦，咁我哋下一節翻到我哋再講歐聯同埋即係歐戰啦，同埋大家最想聽嘅英超啦。好，各位拜拜。